最好看嘅穿越劇啊！初三我睇唔到初三，初三應該唔使開工啦啩，大佬。其實初三你會同人嗌交㗎。咁最大機會都係你啫。哇！而家已經初三啦喎，過咗12點啦喎。嗱啊！係啊，我所以咪問你咯。爭在遲早嘅啫，仲有好多時間都實鬧噶啦。嚟啊，爭在打唔打埋咁解嘅啫。你講啲咁嘅嚇！今日叫咩啊？赤口啊！有啊，係啊。但係又都幾清楚喎。咩？你嘅視即係我以為你嘅視線清楚，你視線清楚，你嘅記憶清楚赤啊！口都係你製造出嚟嘅啫。但唔係應該蒙查查嘅咩？以前啲戲播翻出嚟又 OK 唔會喎。而家阿嬸，你好耐冇睇過電視劇喎？唔係咁舊嘅劇。黐線！黐線！點啊？係咪好正咧？咁清楚係嘛？你有冇睇過電影啊？喂，有冇睇過啊？答下問題先啦。阿嬸啊，多謝你啊！即係同佢唔吵架，哇！呢個真係好難，好難。係啊，幾清啊，真係幾清嘅。以前唔係噶嘛，咪係窄咗啲啫，冇咗16:9嗰樣嘢啫。仲有啲咩？圈圈審審，喂好咯喎，大佬，你都想